感謝神，感謝蔡牧師帶咗一支神奇好棒俾我哋。咁咧呢支棒咧就對我咧喺前年度啦，咁咧就有一個人咧就同我講：文巴，你好似個背脊越嚟越寒背啊，點搞啊你咁樣？咁跟住咧我就係咯，咁點啊？我唔知喎，就係冇辦法咯。咁跟住咧，但係咧喺早2個月咧，喺快樂崇拜時間咧，阿士珍咧其中有一位士珍咁咧就同我講：文巴，你條腰直咗咁多嘅，感謝神，係啊。咁另外咧就係啦，頭先蔡姑娘講有氣啊，係啊。咁之前咧我都有喺泳池嗰度帶水療啦。咁但係咧就朱姑娘咧就同我講：我聽唔到你嗌，就算數1、2、3佢都聽唔到嘅。咁但係咧，朱姑娘有一日同我講：文巴，我終於聽到你講1、2、3嗰啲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係一條氣就好咗啦。不過我成日講嘢都係咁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竹棒咧都俾我咧因為真係睇到好多嘅好處。咁以前咧我哋都跟過一位台灣嘅推拿師傅嚟到去學習啦。咁我用會咗嗰位簡老師嘅服侍咧，咁咧就可以喺中心咧用呢支神奇好棒咧，就幫啲長者推下背脊啊、推下腳啦咁樣啦。咁最近咧有一個長者嚟到我嘅面前就話：我隻腳好痛啊，我咧就唔去邊度啦咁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我就咁啊，我幫你碌下隻腳咯，不如咁跟住碌完之後咧，話喂真係鬆咗喎。咁跟住我就話你可以參加嚟祝福棒班啦，跟阿蔡牧師學啦。咁不過咧我就借住支棒俾你先，翻屋企碌。咁你真係覺得好啦，你先至買支棒。佢話唔使啦，我而家即刻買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應該佢今日喺度啦，佢翻咗嚟，係啊，有嚟呢度報名一齊學習。咁另外咧就我咧就係啦，喺4月中嘅時間咧就係因為都想喺大窩口我嘅工作地方咧，就喺大窩口嘅葵青區服務中心，我喺嗰度嘅同工。咁咧就得到蔡姑娘啦同埋麥姑娘嘅鼓勵咧，就喺嗰度咧喺4月中同阿湯生一齊，就喺呢個大窩口嘅平台嗰度就開咗少少嘅祝福棒班。咁咧就有長者嚟就同我哋一齊做，佢哋咧就推住車仔係看住背咁樣推埋嚟。咁佢哋都會跟住做。有一個婆婆咧就話：係咪日日都有㗎？咁但係咧就對唔住，我哋只係1個禮拜1堂嘅啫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一齊嚟，日日都有啦嚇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婆婆咧，佢咧就話佢就係上咗1堂啫。咁後期因為佢隻腳好痛，咁就嚟，因為佢水腫，咁跟住佢就嚟唔到中心。但係佢嚟推拿嘅時候就同我哋講：我而家識得舉高隻手啦，以前咧舉唔到，但係學完嗰1堂之後，佢翻屋企做，咁佢舉高到隻手，我哋為佢感恩。咁另外咧，多謝天父。咁另外咧，我想請個胡英女上嚟啊，唔該。係啊，咁佢咧都係我哋大窩口嘅會員啦。咁佢咧就有一日，當我有一日咧，我哋義展喎。咁我咧就請英女幫我做義工得唔得？跟住英女你嘅點啊？我話咧，我咁早起身咧，成個人唔喐得㗎，咁我唔做得義工啊咁。佢哋喺度祝福飯咧，我由後一啦，我碌到落尾啊，碌咗100次。100次咧咁，我話順咗好多喎咁。咁跟住咧？跟住咧我就話啦，算唔算？跟住咧，你都有去做物理治療嘅。係啊，我又做緊物理治療，就2樣做啦，又做物理治療，又嚟學祝福棒啊咁啦，2樣做啦。咁咧，後尾而家咧就冇物理治療啦，就係做祝福棒。咁咧就喺屋企又係咁碌咯，喺間房又係咁碌，佢咧就好多啦而家咁咯。感謝神，我哋現在會做鬼俾神。感謝主啊！